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歡迎收睇今期節目。咁今期 Jason 啦嚟到珠海嘅灣仔區啦，同大家分享一套華發風景灣嘅一套望海景嘅3房單位啦。咁呢套單位咧建築面積係98方嘅，咁佢就係做咗一個3房2廳2個廁所，咁就係一個正東南向望我哋澳門煙花景嘅單位。咁呢套單位咧，目前業主掛牌嘅價錢咧係268萬，咁價錢仲可以傾嘅。咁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，歡迎大家上嚟約睇。咁依家我就係喺露台嘅位置影俾大家嘅。咁呢邊嘅朝向咧係東南朝向，咁就係望到我哋嘅澳門觀光塔啦。咁右前方咧就係我哋嘅十字門橫琴片區啦。咁樓下咧就係我哋可以旅遊觀光嘅灣仔碼頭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業主係使咗好多錢裝修嘅，咁佢整體嘅風格咧都比較溫馨，大家可以參觀下。OK， 咁從入門口同大家介紹下佢嘅戶型先。咁呢個戶型之前都影過好多嘅。OK， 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入戶玄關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玄關櫃啦，鞋櫃，咁做咗感應燈嘅。不過呢個位置就比較細咯，係啦。咁入門口嘅右手邊啦，就係我哋第一間房間。呢間房嘅面積大概就6個方。咁業主咧就係做咗一個書房嘅一個設計嘅。OK， 咁睇完第一間房之後啦，再到我哋餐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右手邊呢邊啦，就係我哋嘅餐廳，同埋我哋廚房都喺呢一邊嘅。呢邊咧係朝北向嘅。咁就會帶一個生活露台啦，都帶大家感受下。呢邊就係我哋生活露台。呢個生活露台咧，業主就冇做風窗噶啦，咁就保留咗。咁未來呢度啊，都係可以做我哋洗衣晾衫嘅一個家政區嘅。咁呢邊就係望翻我哋嘅內園景觀啦，泳池同埋我哋前方嘅山景嘅。OK。呢種風格，大家睇下中唔中意？咁呢啲餐邊櫃咧，業主都係做好晒嘅。咁左手邊就係我哋廚房，廚房嘅空間咧就一個 L 字形嘅，比較細，大家感受下。雖然佢細啦，但係右手邊咧佢都保留咗一個雙開嘅冰箱嘅雪櫃位。OK， 咁再帶大家感受下我哋客廳嘅位置。呢個就係我哋客廳啦。咁客廳啦，開間大概係3.6米，咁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澳門嘅觀光塔嘅，即係你坐喺梳化上面都睇到嘅。咁呢個電視嘅位置其實預留非常之大嘅，大家可以感受下。美的牌子嘅。咁入邊咧，仲會有2間房。咁右手邊咧就係一間客房嚟嘅。呢度就係第2間客房啦。呢個空間大概9個方左右。咁衣櫃業主都係做好晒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客廁嘅地方啦。咁就做咗一個3段式嘅。咁首先企缸同埋我哋馬桶嘅位置。咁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洗手台，咁最後咧就帶大家睇下我哋主人房入邊左手邊啦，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，佢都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嚟嘅，大家可以感受下。呢個就做咗一個企缸，都係做乾濕分離嘅。然之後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，你瞓喺床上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澳門嘅景觀嘅，好靚。今日天氣好好，係啦。咁呢套單位咧，再同大家重複講一次，我哋嘅業主掛牌嘅價錢啦係268萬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揾啲望海景嘅、望煙花嘅，咁不妨上嚟對比下、參觀下。咁無論大家想揾珠海或者中山嘅1、2手或者租盤，都可以聯繫 Jason幫手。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